之前老細就喺度飲茶，我哋就喺度食佢啲豆腐花，呢個係薑汁啊。係曾經有一段時間都係好多人排隊嘅，西華路開始旺咧，一個就佢，一個就真嘅。大兜係最抵嘅。係大兜係最抵嘅，佢係用呢種可以擺得落微波爐嘅膠兜吸翻埋。我試個腸粉先啦，一啲皮幾薄係嘛，同泰腸粉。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而家所在位置咧就係陳家祠地鐵站，今晚咧就約咗個老婆去西華路食晚飯嘅。咁咧，我而家喺陳家祠地鐵站下邊有個地下商場，一路行過去嘅。嗱，有觀眾咧就問我啦，究竟而家喺廣州地鐵仲需唔需要戴口罩？今朝我喺直播嘅時候亦都回應過大家㗎啦。非強制性戴口罩，大家見到啱先我喺裏邊做 opening 都知啦，亦都見到有唔少人係唔需要戴口罩嘅。咁講翻我哋而家要去呢個商場，呢個商場咧就好老牌㗎啦，叫做柏德萊商業城。咁最初咧係賣家私嘅，咁及後咧賣家私嘅鋪頭就逐漸式微啦，就變成一個好大嘅地下商場。因為佢比較近地鐵站啊，雖然你未比得上話去到中華廣場下邊嘅流行前線咁過癮，但係咧亦都聚集咗唔少嘅人氣嘅。咁大家睇見啦，又有呢個世界上最知名嘅快餐店，又或者呢個喺大灣區都非常之出名香港牌子嘅美妝店。咁再嚟，而家呢個鐘數咧係4:08啊！咁大家睇見商場嘅人氣啦，其實都唔係咁差㗎。作為地下商場嚟講咧，有得咁嘅人氣真係還可以啊！多數都係附近嘅街坊客嘅，就唔似話我哋譬如去到時尚天河嗰啲咧，大多數都係後生仔啦。咁當然你話同珠江新城嗰啲地下商場比，仲係有一段距離嘅。都仲係有唔少吉鋪，但係咧最起碼比以前係要好咗啦，而且疫情已經過去，慢慢就恢復翻。再嚟，仲有一個事情咧就係、佢呢度裏邊嘅餐飲並不是太多㗎，好多都係好似呢啲咁嘅百貨啊，又或者賣下啲小零食咁嘅。我同個老婆咧喺疫情嗰3年咧都嚟過一次嘅。其實我個女係好中意嚟呢度嘅，因為呢度又有文具買啦，又有小食，小食又唔會太貴啦，同埋仲有一個川菜餐廳，我哋都係好中意嘅。咁呢個川菜餐廳咧價錢又唔貴，係我哋為數不多喺廣州喜歡嘅川菜餐廳嚟嘅。之前都拍攝過一集影片俾大家睇。咁我仲記得咧，以前呢度仲可以租嗰啲遊戲機玩啊，即係譬如話5蚊8蚊一個鐘頭，你可以玩 PS5啊，不過嗰陣未有 PS5啊嚇，PlayStation 應該係講係，又或者Xbox 啊咁樣，呢度都可以租嘅。不過好似已經冇咗啦，嗰啲鋪頭。擺部大電視咁，你咪坐喺度玩咯，嗬。咁隨之而嚟咧，依家咧就多咗好多呢一種嘅賣成衣嘅鋪頭啦。賣得成衣當然就以女裝為主嘅啦。譬如呢個清倉特價39蚊嘅，一件25添啊，仲有啲。好似呢啲咁面前咧女裝咁啊，有啲休閒啲嘅啦，又有啲正裝啲嘅啦。後邊仲有旗袍都有嘅喎。呢張鏡頭擰過嚟呢邊咧，仲有書包賣添，又或者一啲童裝各種都有嘅。咁梗係啦，廣州咁多服裝批發城，呢度梗係唔會少得到呢樣嘢賣嘅啦。繼續往前行，我記得咧仲有幾個賣小食嘅地方嘅。唔知大家以前有冇嚟呢度食過小食咧？嗱，就係呢個啦，阿嫲嫲或者婆婆帶住個孫仔放學就嚟買嘢食，開心㗎嚇！前邊呢度仲有關東煮，我記得呢檔關東煮咧做咗好多年㗎啦，小學生至愛。感覺上咧，而家嘅人氣又好似旺過我同個老婆上一次嚟喎。上一次嚟我哋係夾公仔嘅，一樣都收穫唔到啊！咁咧喺附近嚟講，有咁大嘅地下商場都實屬少見啊嚇，而且又有咁旺。
通常咧喺廣州啊，到地下商場咧，其實並不熱衷嘅。唔知點解以前係好興嘅，好似南方大廈嗰度係一個地下商場㗎，唔知有冇記錯。咁啊呢度算得上係附近比較旺嘅。喺上邊咧就係、譬如有四中啦，譬如話有我哋今朝直播去過盧迪街啦，又或者係荔灣路啦，各種嘅。咁喺呢度咧一直往前行啊，就可以去到彩虹橋地鐵站，即是話去到西華路咁滯㗎啦。咁我穿過呢一段嘅公仔機之後咧，再往前行就係食嘢嘅地方啦。咁啊唔知而家變成點啊嚇？因為我同我老婆嚟過之後咧，就變成疫情都幾嚴重啊，幾鋪啊。咁啊疫情嚴重對咩影響最大咧？就係飲食業啦。咁呢個肉夾饃都仲有喺度嘅嚇。嗱人就梗係唔多㗎啦嚇。呢個麵啊13蚊咋，經濟實惠啊！咁啊上邊仲有好多套餐，連埋嘢食都係23蚊。咁啊再嚟嗱，我哋之前咧話最中意嗰個食川菜嗰度啊，仲喺度啊，就係呢個啦，好似。不過呢個鐘數休息中，呢個人士係已經冇做咧，唔似冇做嘅，應該仲有做嘅。唔係啊，證實咗已經冇做，係啊，冇做咯。咁而家就換成呢個食麻辣香鍋啦，同埋前邊係俾人喺度坐住食嘢嘅地方嘅啫。我哋又少咗一個喜歡去嘅餐廳啦，就係咁。話説咁嘅，而家咧外邊仲落緊雨。我哋今晚嘅計劃係咁嘅。首先咧，我會同個老婆過去市場行一行先。咁啊，可能買啲斬料，買啲水果，可能再買啲包。買完之後咧，我哋就再過第一樽嗰度買一兜瀨粉翻去俾個女食。咁啊，全部搞掂晒之後咧，就再過翻去雍和食晚飯嘅。咁啊，因為受到呢個雨天嘅限制，我哋冇辦法品嚐西華路上邊嘅美食啊。其實如果唔係嘅話咧，最正確嘅辦法咧，就應該係西華路品嚐美食嘅。哇！廣州呢場雨咧真係誇張啊！咁啊，之前好耐都冇落雨嘅，呢場雨足足落咗10,080分鐘啊！係啊，聽講咧仲有50,040分鐘落喎。咁啊，落埋今個星期好啦。咁啊，前邊咧就係彩虹橋地鐵站過去接路，我哋咧就接到個老婆啦。咁咧，我哋會沿住呢個方向一直往前行去西華路市場嘅。咁啱先咧，我過嚟嘅時候啊，見到西華路咧開咗好多新嘅鋪頭，餐飲業嘅鋪頭啊，講明而家乜嘢啊？嗰啲生意好做翻好多啦，係嘛？大家都願意開鋪咯。嗱，西華路食嘢最出名係咩啊？第一個就係對面嘅珍珍啦。咁啊，啱先我經過門口冇位嘅，咁啊而家經過咧見到都係冇位嘅。啱先我都想食嘅，整個牛三星都好啊，一睇個價錢25，咁啊都係算啦嚇。不過再嚟前面仲開咗間糖水鋪添，咁佢個名咧就叫糖水鋪啦。咁啊，當你穿過咗康王路之後咧，去到西華路嘅另外一邊咧，嗰度唔知又有啲咩新嘅餐廳啦嚇，去到睇下先。嗱，就係呢個啦，糖水鋪啊，正宗老廣傳統風味，石磨芝麻糊排晒隊咁嘅喎，新開張梗係嘅，就叫糖。所在嘅位置咧就係小梅大街，咁喺度咧一樣係可以穿翻出去嘅。咁啊，差唔多清明節啦嚇，就有呢樣嘢賣啦，咁啊插喺屋企門口啊，唔知大家以前有冇買過啦。咁然之後咧，仲已經開始有西瓜賣啦，大西瓜啲嘅。不過我諗呢個季節應該未甜嘅，唔知係咪因為落雨嘅原因咧，感覺上小梅大街呢度今日好似冇咁熱鬧喎嚇，落雨都好大影響嘅。剩翻為數不多呢啲走鬼檔啦嚇，以前咧喺我面前企緊呢一剎，全部都係呢度咧，終於遇上呢個牛雜檔啦嚇，65蚊一斤就唔包湯係嘛，咁可以自己揀部位嘅。嗱，比如好似呢一兜咁21蚊，哇！我哋睇咗啱先頭嗰位先生嗰兜20蚊，咁然之後咧冇蘿蔔嘅仲要，咁啊都係算啦。嗱，我哋又見到呢個斬料檔啊，幾鬼多人啊！4點幾就已經咁樣啊，尤其落雨天啊，更加添啦！啲人啊唔中意出街食飯啊，可能今日咁啊落雨濕濕唔舒服咁咪買翻屋企食咯。
嗱，再嚟啊！我哋經過呢個茶餐廳門口啊，我咧食過一次㗎，就冇拍片嘅。當時係咁啊，經過咁啱肚餓買嘅星發茶餐廳，食落又幾好喎！而且咧，佢係標榜呢個港良心、港出品，即係港式茶餐廳啦。好多標榜呢啲港式茶餐廳嘅鋪頭咧，都價錢都唔平啊！佢又唔會嘅喎，佢圍到20零蚊一個豉油雞飯㗎咋，做得功夫好足㗎。幾好咁啊！下次拍條片俾大家睇下啦。又嚟到呢個最繁忙的路口啦，都係嗰句，因為落雨，所以咧好少檔販出嚟擺檔嘅啫。反而咧有個賣遮嘅添嚇，咁前面仲係賣粟米呢個阿叔喎。如果換做往時咧，呢度就擺滿㗎啦嚇，就算有城管都係咁話㗎啦。咁啊落雨就梗叻過城管啦嚇。嗱呢個阿叔永遠都在㗎噃嚇，疫情嗰陣都好似喺度㗎喎，賣粟米芯呢個地方㗎。又發現一檔牛雜啦，呢個幾錢啊？都係斷斤稱嘅，睇下先。60、40、45。嗰盒60，不必啦。好，終於嚟到另外一個西華路金花街市場最熱鬧嘅地方啦就係呢個位置啦。咁有好多呢啲蔬菜賣啦2蚊個半南瓜。呢邊賣蕎菜，呢個應該係蕎菜嚟嘅。咁仲有節瓜2蚊。我哋主力去買啲水果係嘛？蔬菜可能未必買住，聽晚再買都唔出奇。呢個咧就係清明柳啊，插喺屋企門口裝香嗰個位又得，好似神台都擺得㗎啦。我後生仔唔係好識啊嚇。仲有啲羊角瓜都有。記得之前有觀眾話問唔知有冇得賣嘅係有得賣嘅。仲有聖女果啲細番茄仔啦，4蚊一斤。落雨絲濕咧，市民出嚟買餸嘅熱情都不減嘅。不過前面嗰檔斬燒肉嗰檔好似今日冇出檔喎就係呢個位置啦。我記得有一次咧喺度買嗰個大閘蟹嗰個當造好鬼靚又平，翻到佢係好好食嘅。不過而家未當造唔買住啦，平都冇用嘅。而家咧就主攻買水果啦，海南大桂圓咧，通常而家啲龍眼咧都係海南島運過嚟嘅。仲有呢個牛奶棗開始貴啦，未做啦，8蚊一斤。然之後咧喺度發現一個豆腐花檔，我要食豆腐花，甜嘅，或者豆漿，因為我有少少餓，但係又唔敢食咁飽。豆腐花好飽嘅。唔飽嘅，就佢啦，5蚊。仲有嗰啲糖漿加嘅，佢係熱嘅，就冇凍嘅。仲可以有得喺度食咁好啊！係喎，我㗎啦。係啊。嗰度得唔得？嗱，原來仲有堂食㗎，大家睇下。阿老細呢度咧有個飲茶嘅地方。之前老細就喺度飲茶，我哋就喺度食佢啲豆腐花。呢個係薑汁啊！係。你咁嘅天梗係薑汁啦。呢個天薑汁啦，試下個豆腐花先啊！話佢好捨得俾薑汁喎。留翻啲俾你。留翻啲俾我嘛，我繼續食豆腐花，5蚊雞。從化嗰次呢個價錢咧，好似仲冇咁大碗添。哇，好薑啊！好夠薑啊！通常咧1年之中我唔知點解我自己就係咁啦。呢個季節咧最容易肚餓嘅，最容易係出嚟見到有嘢食就想買嘅，所以呢個季節咧係最容易肥嘅。你睇下佢3排2半咧已經飲咗一半啦，剩低呢啲係我嘅，我繼續食個豆腐花，食剩一半俾佢。豆腐花我試過啦到我試下個豆漿，夠晒薑喎。豆漿都係熱嘅，佢有啲咁多甜嘅。我以前咧喺增城翻工嘅時候經常早餐飲豆漿嘅都係，佢哋係會現場自己不糖嘅，呢個就冇嘅，咁又咁好啦佢咧就喺度品嚐緊佢嘅豆腐花啦。佢話好滑喎，好滑啊！佢唔係話好滑啊，佢話好滑啊。
好 weird 係邊度話嚟嘅？搲搲喎， weird 都冇咁 weird，應該我估佛山啩，斷估嘅啫，唔係佛山就咩㗎啦，唔知啊，我點知你未聽？過好搲咩？佛山，我3歲我阿嫲走咗啦，咁我點知咧？係咪？我淨係知道咧，佢哋講坦克係講炭克嘅，搲搲都冇係啊嘅。炭克好似係就咁讀嘅。我哋係食飽飽啦，經過行過見到啊，成桶黃豆啊，講明咧佢啲豆漿係自己磨嘅，係嘛？咁啊有冇嘢買？冇嘢買啊，周圍行下去，或者行下第一樽嗰邊啦，慢慢行啦，趁住依家冇落雨。通常咧，如果有落雨咧，有需求嘢要買得多咧，就入去市場裏邊嘅。咁如果冇落雨咧，我哋中意喺戶外行下，睇下碰下運氣，有咩啱買。咁仲有咧，琴日買得實在太多啦，早餐已經買齊啦，咁啊不必啦。喂，你好嚇，2蚊銀。你一路咧都想買啲牛雜嘅，不過睇見價錢都太貴嘅，都係翻去海珠區上次嗰幾檔都平啊嚇，因為佢唔同嘅，佢係牛雜。牛雜咧係再下欄啲嘅，啱先我哋見到嗰啲咧係靚啲嘅部位嚟嘅，咁啊佢再帶啲雜落去，咁咪睇上咪好貴咯。好，咁啊市場我哋行完啦，睇唔啱，而家過去第一樽門口都仲有幾個市場嘅，咁啊睇下有冇啲水果賣。我記得嗰邊仲有個賣咩花生餅嗰啲，又好似好出名嘅，唔記得啦，去到睇下先啦，就喺對面啫嘛。嗱，我哋翻嚟西華路呢度啦，咁啊對面排緊隊食生煎包係嘛？啲人成日新開鋪頭啊，飲奶茶嗰啲好似係嘛？生煎包，咁啊其實要講呢樣，雖然咧我哋觀眾可能未必會太喜歡飲嗰啲凍奶茶、凍檸茶嗰啲，咁但係咧如果你真係要飲咧，我推薦呢一間啊，啲嘢咧係比較真材實料嘅。咁啊第一咧佢又唔係好甜。第二咧就真係唔係溝出嚟嘅，就係嗰啲檸檬茶啊，可能擺啲木棉花啊，又或者薏米水咁咯。呢個可以嘅嚇。咁至於其他嗰啲奶茶就最好唔好啦。哦，咁交關嘅喎嚇。佢呢度係賣生煎包嘅，佢等緊一路出咗之後咧就會清緊一批人㗎啦。但係都誇張啦嚇，好好食嘅咩？哦。係啊，唔使裝修㗎，千祈唔好裝修到好靚啊！係咩？我唔記得啦。曾經有一段時間都係好多人排隊嘅，西華路開始旺咧，一個就佢，一個就真嘅。咁但係依家就兩間都好旺啦嚇。哎呦，你睇啲後生仔，咁啊足以證明咧嗰啲飲食業啊、剩啊，全部翻晒嚟啦嚇。對面咧今日落雨，可能冇擺檔啊，對面。11中門口即係而家南歐中口嘅係，門口有個已經賣嗰個叫做齋燒鵝，又係排晒隊嘅。因為咧佢係走鬼檔嚟嘅，就唔知擺咗去邊今日。咁啊可能都係嗰句啦，因為落雨啦。通常會喺呢個位置啊，齋燒鵝。我細個好中意食齋燒鵝。哦，跟住西華路呢間咧，百搭果仲開緊門喎，好似仲幾旺下添，開齊燈咁樣嘅喎。之前喺北京路嗰間我食過啦，其實都可以㗎嚇。幾旺喎，係啊！我哋後生嗰陣就百搭果㗎啦，就係從佢開始叫水果撈啊 B 仔涼粉嗰陣開始食嘅，咁啊嗰陣就學生時期就唔係成日食得到㗎咯嚇，幾個人一兜嗰種啊，真嘅。咦！我哋又喺度發現一間老式餅鋪啊，係嘛？唔知個老婆會唔會出手賣？有啲乜嘢嘢啊？我仲要是日全場買滿10蚊減20蚊喎。好啊，買啲蛋卷啦，嗱下邊有蛋卷。哇！隔離仲有呢個十字餅啊，我真係唔知咩嚟嘅嚇，似合桃酥咁嘅樣嘅咯。咁啊，仲有蛋糕啦，同埋酥皮包嘅。嗱，嗰度寫住㗎，每個月最後一天買滿10蚊減2蚊，應該係嗰啲結算公司做嘅。搞錯咗，我以為佢係嗰啲結算公司做10蚊減2蚊添，原來係鋪頭自己減2蚊嘅。咁啊15蚊減咗2蚊，變咗13蚊。嗱，有咁大袋嘅噃，又有排食啦，係嘛？唔似上次春卷啊！上次春卷咧唔係春卷啊，上次係炸蛋散，我食晒。呢度佢可以慢慢嘆，就係咁樣樣。你食啦，我唔食啦，快啲去買奶粉。嗱，我終於揾到呢一間啦！
佢係賣嗰啲廣府手信啊，嗰啲中式西餅啊，中式西餅喎，嗰啲甜點嘅。嗱，佢一包包包好嘅，呢個好似係豬油糕啊，呢個唔知咩嚟嘅，呢個係咩嚟㗎？柚皮糕係咪咧？柚皮啊！柚皮糕，哦，買唔買啲啊？柚皮糕，呢個係黑芝麻糕，黑芝麻條，哦，仲有一盒盒嘅柚皮，你未見過？呢間好啊，下次仲有隻貓嚇，你睇嗰隻貓，跟住仲有江蘇餅賣4蚊雞，然之後後邊嗰隻貓咧，呢係看門口啊，守住箱牛奶，真蘇記。嗱，入第一樽呢個口咧多嘢食嘅，前邊仲有呢個沙灣甜品食館，又係好出名嘅。咁我哋而家就去咩話？我而家就去第一樽嗰度買奶粉，好似喺呢邊啊？定呢邊啊？呢邊啊？指隔離呢度係就係呢度啦嚇，合興小食店。我哋買一盒大嘅，細嘅7蚊啦，依家中嘅8蚊，大嘅就9蚊。買2盒大㗎，好啊，大嘅9蚊就買咗2盒奶粉啦，我負責拎啦嚇。呢度係使咗18蚊大份。個老婆又係講緊以前買1蚊嗰陣啊，大佬嗰陣佢啲樓價幾錢一方啊？1000啊？附近賣20-30萬呢啲啊？哦。呢度就係3兜奶粉啦，其實份量都好足嘅嚇，份量都好足嘅。咁同埋佢哋最正就係個豬油渣，不過擺到聽朝就肯定係會失色咗啲啲咁多嘅。咁如果係最靚嘅時候係朝頭早最盡早過嚟食嘅，東風路坐車再到東風，差唔多東風西咪過嚟食碗奶粉，一定係要企喺門口食嘅。嗱，食咧我就唔食啦，等陣仲要去食靚燒鵝。咁啊依家打開睇下啦。哇，好難開喎！哦，嗰陣間會唔會咩啊？會唔會咩啊？佢話因為自己手工整啊嘛。佢哋係手工整嘅。咁仲有咧一個事情係咁嘅。你嚟到呢度咧，除非你完全食唔落，如果唔係咧，強烈建議買大兜嘅。大兜係最抵嘅。係大兜係最抵嘅，佢係用呢種可以擺得落微波爐嘅膠兜吸翻埋啦。因為點解咧？佢如果係細款嗰種係用圓兜啊，圓兜嗰種咧係用嗰種紙咧，即係你哋去快餐店咧飲嗰啲紙杯可樂嗰啲紙嚟嘅，佢係會有蠟，加咗熱咧嗰陣味就唔同咗嘅。但係呢一種兜咧就冇咁勁。咁啊，如果最佳食法嘅咧就係你自己帶個棒嚟裝翻屋企食，咁就咩味都冇嘅。係啊，好多人嚟到呢個鐘數咧6點鐘都未夠啊，已經滿座。我哋2個人咧仲要搭台喎。咁我冇理由搭台啊，係咪先？118喎，咪由佢啦，唉，嗱食得過㗎，呢啲燒鵝喺度風乾緊㗎，唉食唔到啦，而且抵食喎，嗱就係呢個啦，至尊燒鵝啊，今日28蚊一例啊，係嘛？就喺嗰度咁樣吊住燒嘅，咁啊唉由佢啦。咁而家咧去邊度食飯咧？咁啊呢度大把嘢食嘅，唔緊要嘅。嗱我哋啊唔去真啊，今日。經過深思熟慮，好簡單嘅啫，就過嚟對面呢度食腸粉，上嚟好耐㗎啦。咁好簡單嘅啫，就係同泰腸粉啦。嗱，我哋就坐喺街邊食啦。首先送上嚟嘅就係腸粉，亦都好正常嘅。叫咗2份，一個咧就係牛肉腸，一個咧就係鴛鴦腸。咁啊牛肉腸嘅腸嘅價錢咧就係10蚊啊，鴛鴦腸咧就13。咁我哋咧又係坐喺街邊食啦。等我試下個腸粉先啦，夠薄喎啲皮。再嚟就係2個粥啦，你係要咩粥㗎？我係艇仔粥，咁我估應該呢個係艇仔粥嚟嘅。咁然之後我呢個咧就係雞皇粥。咁咧雞皇粥嘅價格係8蚊嘅啫，千祈唔好以為好貴。艇仔粥9個半，咁我哋呢餐咧就40蚊搞掂啦嚇，抵食啊！我試個腸粉先啦，啲皮幾薄係嘛？同泰腸粉。想試好耐啊，不過咧我成日搞錯，因為咧我經過一啲分店，譬如話江南西好似有一個分店嘅，裝修又唔係好同風格喎，唔知點解。試件牛肉啦，咁然之後咧份量夠多又夠薄係嘛？哎呦，佢啲豉油咧係好香啊，同埋咧為數不多嘅，真係除咗即係喺連鎖式嘅餐廳裏邊咧用得咁靚嘅油咧。
不多。佢唔會話中間整條生菜。係啦，就算有菜咧，都係韭黃，韭黃係最貴嘅嚇。牛肉腸嚇，抵食啊，8蚊啊，好似係。10蚊啊，10蚊。10蚊定9個半喎。咁一到中午咧，隔離啊學校嚟嘅，咁啊好多同學仔就喺度解決佢哋嘅晏晝飯嘅。好，等我快啲食埋碟腸粉，然之後咧試下個粥，你睇幾薄係嘛？嗱，食到後邊呢段咧仲精彩嘅，因為有時候咧，如果佢淨係靠豉油嗰啲腸粉啊，咁咧你食到後段冇味咧，其實幾難食㗎。咁但係咧，佢哋呢度啲油夠香，咁啊食到後段，就算你冇豉油都好咧，一樣係可以咁香嘅。嗱呢啲咧就係叫做可以日日中午都食一次嘅餐廳啦，係嘛？我個冰泉腳啊！以前啊。好，腸粉就食完啦，就到粥啦。佢已經開始品嚐緊個艇仔粥。啱先咧睇過啲料夠足啊，睇過冇味精啊，好正常咧。又有魚片，有呢個係咩啊？叉燒啊，似啊。呢個都係叉燒嚟嘅。味精嘅粥好容易食。咁啊，仲有花生粒嘅，我啱先見到係不粒花生粒試下啫。你食咗嗰啲好味嗰啲就係有味精。咁然之後咧，呢個咧就雞皇粥，咁佢係落咗少少蟲草花嘅，所以咧嗰啲色水就咁樣咯喎。咁啊雞嗱有一嚿醃過嘅，好正常啊。叉燒，哇！有隻蝦喺度，魷魚絲啊嗰啲咯。最初咧，我食呢個粥之前咧，我以為嗰啲色水啊，淨係嚟自蟲草花㗎，原來又唔係嘅喎。佢個雞咧都夠肥嘅，有雞油嘅，咁可能攝影機未必就係收錄得到啫。佢面頭反光呢啲位置咧，嗱呢啲位置啊，睇出真係油嚟嘅，又抵食喎，8蚊雞咁樣，係嘛？抵食㗎啦。呢間真係出名抵食嘅，啲同學仔都係咁樣喺度食嘢嘅。因為以前成日食㗎嘛。佢冬菇係鮮菇嚟嘅喎，唔係乾嘅喎。比較企理嘅。咁咪同埋夠乾淨啊！佢啲環境好好嘅，嗱又有卡座啦，又有呢啲圓台、藤椅，咁啊試嚿雞啦，不如。同雍和味啊，梗係唔同啦。哦，咁啊唔同嘅，嗰啲係點餸食飯啊嘛，係啊，咁啊都好彩嘅。呢啲都唔差嘅。好彩我哋去嗰度買咗嗰個合興苑小食嗰個奶粉啊，如果唔係咧，個女今晚唔知食咩。不過或者我哋唔係係合興小食，唔係合興苑，講錯啊，第一樽。如果唔係買奶粉，可能有位嘅。佢係有位，但係大台。係啊。點解唔坐咧？佢要搭台啊嘛。搭台你可以講下嘅，因為佢嗰啲轉盤啊，你食人哋夾嘅，你一轉嘅你就轉走咗啦，你好麻煩。好麻煩啊！搭台嘅，所以我哋盡量唔搭台，唔係話怕醜啊乜嘢嘢啊，其實冇乜所謂，但係一轉咁你轉好唔轉好啊嚇？因為你一放喺面頭嘅，咁你又反正都係。嘢食就食晒啦，接落嚟啊，不如試個蛋卷啦喂，係嘛？試下先，搣開佢睇下點嘅。哇，搣唔開㗎，呢度，好碎啊，好碎啊！整到周圍都係。你睇，哎呀，幾難先搣得開啊嚇！呢個我食翻啦，13蚊抵喎嚇，真係脆喎。佢又未至於話一捏就散晒嗰種嘅嚇，但係真脆，一咬落口咧就會散開嘅，跟住攞個口接住咯，梗係。同埋咧有好濃嘅蛋味，我食得出。呢一個咧就係俾你個女。如果唔係因為你個女一日嗌住話打包奶粉，我哋就食得到雍和㗎啦。就係佢啦，就係佢。因為你個女成日喺度叫話打包，講咗好多次話要打包個奶粉啊。